Hey, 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 Why You Why Me 嘅頻道。喺呢一度呢，我哋會用我哋嘅經歷同埋經驗呢，幫大家解決人生上面遇到嘅唔同類型嘅疑難嘅噃，仲會幫你哋喺過程入邊慢慢提升層次，去到一個位嘅時候，你哋信唔信呢？到時呢，你哋覺得而家呢啲遇到嘅問題都唔係問題嚟㗎啦，仲更加正嘅係再冇你，再冇我，只有我哋，亦都即係話呢，再冇 you，再冇 me，只有 we。咁咧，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內容係打動到你嘅話咧，覺得好正嘅話咧，就記得 follow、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咯喎。Hello，歡迎嚟到我哋 Me and You 嘅 sessions。今晚除咗我Master Luke 之外咧，咁繼續係有Mimi 同埋 Connie 嘅。咁啊，同大家 say 個 hi 先，好嘛？好啊，Hello，大 Hello，家好啊，又見面啦。係好快喎，因為上兩次咧，我終於就好開心，終於可以翻大隊嚇，因為上兩次有啲事啦，未 join 到大家啦。但係你哋嘅 sharing 咧，我都有聽到啊，Connie 都即係我都好欣賞你嘅勇氣啊，去求婚啦，或者亦都係 share 咗你嗰個爭啲被騙嘅經歷啦。咁今晚有冇啲咩嘢想同大家繼續分享下，Connie？都有㗎。其實係基於上次嗰個求婚事件咧，咁我都會有繼續關於呢件事嘅一啲個人嘅學習啦。咁我自己咧就係學習緊對自己點樣去用無條件嘅愛啦。咁我今日因為我同我呢個男朋友，因為其實佢唔係我以往期望嗰種同我相處嘅方式，即係好親密啊，好成日揾我嗰啲咁樣。佢係相對一個比較冷淡嘅一個人嚟嘅。咁以往喺我嘅價值觀嚟講咧，佢就係唔愛我噶啦。咁但係可能而家即係自己對即叫修行咗一段時間啦。咁所以我對於自己一個價值就覺得未必同對方嘅行為係反映咗究竟我嘅價值高低咯。咁所以我純粹就好單純地，等於我求婚一樣，純粹我想做呢件事，咁我就做啦咁樣。咁跟住喺我呢個同即係喺個追尋同佢呢段愛情嘅一個過程入邊咧，咁我就再發現到嘅就係，咦，其實咧我喺同佢相處嘅時候，或者我去追尋愛啊，點樣同佢溝通得多啲啊，我會好主動揾佢啊，或者做一啲嘢去討好佢。以前咧我就會覺得呢啲係擺低自己。啊，我係女仔嚟嘅喎，我應該等個男仔追我，我應該等個男仔點樣表達愛喎，我唔可以做呢啲嘢。咁但係而家我就真係調整咗嘅。咁喺個過程入邊咧，我就覺得我間接地係都接受咗一個我價值觀入邊啊，有一個叫做擺低自己嘅自己，而我係亦都接受，當我可能好想追求一樣嘢嘅時候，我係會容許呢個自己走出嚟咯。咁跟住，當我去睇到呢個自己嘅時候，我就會再沉澱嘅就係，咦，其實可能當我跳出二元對立嘅時候，其實呢個可能只係一個方法。我用一個叫做擺低自己嘅方法去同佢攞到聯繫，而呢個唔係真係擺低自己。咁所以我就覺得，咦，好得意喎！喺個過程入邊，我好似對我自己我認為嘅陰暗面啊，嘅部分咧，我接受多咗。咁呢個似乎對於我自己喺修行呢個對自己實施無條件嘅愛呢個部分嘅時候，我覺得我自己又好似又有啲得着咁樣咯。嗯，真係啊，會啊，因為你用真誠嚟去對待自己嘛，係咪？你真係去了解自己究竟係中意乜嘢，唔中意乜嘢，咁所以你先至去做嗰件事啊嘛。就反而我諗，我哋好多時以為一個 relationship 係要睇大家係咪平等。好多嘢都用咗公平啊、平等啊嚟，佢點做我又要點做，先至去覺得係啱嘅。但係其實係唔需要。咁如果有真誠個時候，真係中意嘅咁咪去做咯，係嘛？因為我都自己有經歷過呢啲咁嘅情況，咁反而嗰啲 relationship 係 easy 好多，同埋自然好多。咁佢係咪真係需要成日 call 你啊，或者去見住啊？我覺得係唔需要，因為如果你係用真誠嘅話，對方都有用真誠出嚟噶嘛。呢個都係一個 reflection 嚟嘅。啱啊，同埋我會用
即係阿 Connie 其實係釋放咗真我嘅自己去形容啦因為其實好多時我哋人同人嘅相處，無論你話係愛情好、感情好，其實好多時都係好多嘅計算喺入邊呢啲計算可能係社會俾我哋嘅一啲灌輸，咁多年嚟俾灌輸俾我哋嘅一啲價值價值觀好似頭先我哋未開麥之前講嘅竹門對竹門木門對木門好多嗯，呢啲，或者可能話哦，真正嘅愛就應該係要keep 住報道成日有 message 各樣即係呢啲好多個計算。當我哋嘅人同人之間嘅相處係充斥住咁多呢啲嘅計算嘅時候咧，好多時咧未必係真愛嚟嘅。嗯，係啊，所以我覺得都係用自己嘅感覺，係嘛？最重要就係你個心個感覺係點咧？呢係啦，個先係最真。係，因為如果唔係就變咗好似係一個嗰個唔係真嘅自己，嗰個係假我，唔係真我。係啊，咁尤其是好似嗱，呢個係我喺香港學翻嚟嘅，中國人嘅社會太多呢啲好似計算，係啊，成日計住對方可以俾到啲咩你啊，你又俾到啲咩對方啊，咁好多嘢要去計噶，係嘛？尤其是男仔追女仔嗰啲更加添啦，好似得係啊。翻男仔追女仔，冇女仔追男仔嘅，係啊，其實 why not 係咪先？咪就係咯，即係你真係你係中意嘅時候，冇乜話邊個追邊個，冇問題。其實你問我，我都覺得呢樣嘢係絕對冇問題嘅。邊個做主動冇所謂嘅係咯，我啊。諗以前傳統嗰啲講法都已經唔再適應喺而家嘅社會，係咪？係啊，同埋就係即係你即係真正嘅愛咧，你係唔應該有任何嘅計算，因為你對於對方嘅付出，你冇一個計算嘅時候咧，先至代表你係由個心去付出。因為你開始一計算嘅時候咧，你有計算嘅成分咧，即係話你個腦喺度諗緊嘢，個腦一諗緊嘢咧，好多時係未必係我哋真正心嘅諗法咯。係，所以變咗個心同個腦成日嗌交咯，係啊，係嘛？咁本應好好嘅嗰一個 relationship，到咁上下嘅時候就開始計算嘅啦，或者行到去結婚個位嘅時候要講錢啊，或者係點嘅時候就開始要計。係啦。咪即係有啲譬如話舉個例，即係咁究竟係買屋租屋買新嗯樓二手樓呢啲冚唪唥係即係尤其是你都知，即係我一個大師嘅身份，我見好多嘅嗯人客啦，即係好多呢啲咁嘅拗撬，其實你諗翻其實好無謂嘅，即係你大家嘅相處應該係用個心噶嘛。嗯，係咯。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提示啊！多謝你啊，Connie，俾呢個故仔我哋。Yeah，you're welcome。吓，係咯，你個真誠都應該打動到好多人。會㗎，即係我都覺得阿 Connie 嘅，所以我就話即係阿 Connie 嘅分享係相當之正即嗯哼，係係啦，即係令我哋明白係啦。咁所以就係好啦，所以今日希望大家嘅 key takeaway 咧，就係好似頭先我哋咁講啦，就係總之記住，當你係真正付出嘅時候，你係用個心去感覺嗱，記住係感覺，唔係諗下。當你一諗嘅時候咧，即係話你個腦咧喺度作怪咧，好多時啲嘢就唔係真嘅，咁大家要留意啦。嗯，好啊，好啊，今晚我哋同大家嘅分享就差唔多先啦。下次嘅節目時間我哋再同大家見面，好冇？好啊，咁我哋好啦，下次見啦。下次見啦，好啦，下次見，thank 拜 you。OK，拜拜。拜。